喺度互動嘅啫，其實大家喺度互動。拖時間啦，大家互拖。我而家可唔可以揾我個律師？有冇律師肯答我？有冇律師喺度？被拘捕，律師喺度啊？有冇律師喺度啊？有冇律師喺度啊？跳落去啊！使唔使我 call 律師啊，劉墉？使唔使我 call 律師啊？咁多人圍住3個，醜唔醜啊？都唔知好醜啊！我係你都醜啦，咁多人圍住3個。我幫你 call 律師，劉墉。好可醜啊！你冇面啊，仲 ？Stand on you！ 知道，你要清楚知道你有冇權推捕我。冇權。屈喐！好犯法！警察回應就得㗎。點樣先為之非法禁錮？我要知道你做咩？家連自己犯咗咩法都唔知，你哋有咩行動我亦都唔知，我有啲咩權利亦都唔知。已經超過5分鐘，我出嚟呢個要求有法可以下邊。人哋禁錮啊！不過而家啱啱差佬咧剔咗佢哋走，而家我睇下咩情況先。